咁我本身就係一個 OL 啦，有2個小朋友。咁我平時翻工咧都係坐喺度對住部電腦啊做嘢。咁啊翻到屋企咧又要煮飯啊、做家務啊、照顧一家大細啦。咁啊其實成日都會有呢個腰酸背痛嘅情況噶啦。咁有時可能咳2下啊，或者打個乞嗤啊，去廁所大力啲嘅話咧，條腰都會覺得痛。咁啊大概2個月前到啦，咁我有次彎低身執少少嘢，咁企翻起身嗰下咧就發覺條腰就痛到直唔到啦。咁嗰下劇痛咧就係直頭傳到落隻腳度，咁 feel 到2隻腳都好似冇晒力咁，即刻食止痛藥都冇效。咁於是我就嗱聲走咗去睇脊醫啦。經過脊醫嘅觸診同埋 X-ray 嘅診斷之後，發現我嘅腰椎有輕微側彎，腰椎第4同第5節椎間盤有突出嘅情況，坐骨神經都有明顯受壓。脊醫建議我1個禮拜做2次脊椎手法矯正同埋腰椎減壓床，將突出嘅腰椎間盤還原，加上物理治療儀器嘅幫助，例如衝擊波、電磁波嘅治療。第1次治療我已經覺得條腰同埋個 pat pat 有明顯嘅放鬆。經過10次治療之後，我都覺得自己條腰直翻啲，冇再側埋一邊啦。而家就算長時間對住部電腦做嘢，翻屋企做家務同埋煮飯，都冇咁容易腰痛。間中如果條腰同埋隻腳唔舒服，我都會做翻脊醫教我嘅伸展運動，酸痛麻痹嘅感覺都會即時消失。如果大家都有我類似嘅情況，咁就快啲過嚟睇下啦。